咁咧而家都唔知第幾講啦嚇，講到咁耐咧，都係仲係講緊禱告，因為其實禱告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話題啊。咁又加上喺唔同嘅媒介都講話禱告，所以咧我啊特別將禱告攞出嚟講啦嚇。咁即係同埋加上就我知道咧，我哋中間好多人都係唔返教會又唔睇聖經嘅喎嚇，咁所以咧對禱告咧就更加一知半解啦係咪同其他人嗰啲品神係好相似嘅咧？咁其實係不盡相同完全兩回事咁從理智嘅方面就係點樣揾到個情理兼備嘅方法咁即係地上又過得到亦都過到天上面嘅睇法即係一個客觀同主觀嘅協調啦咁即係如果冇信仰嘅咧，就咁樣諗就會明白禱告係乜嘢一回事啦。如果係有明白有上帝呢個主宰嘅時候咧，咁就有另外一種睇法咯噃咁咧其實就解釋主禱文都解釋到七七八八咁要再深入啲嘅話咧，我諗大家都會瞓晒覺噶啦。咁而家咧我就主要講就係真正嘅禱告嘅經歷咁我諗咗好耐講啲咩禱告經歷啦，因為我即係大話禱告都早即係學禱告啦都唔講話識禱告啦都學咗10幾年啦。咁都有啲實戰經驗嘅喎咁即係同大家分享下啦咁話晒咁你知道我唔會即係老點你咁我就真係講啲真實嘅個案俾大家聽咁咧就事緣有一日咁當時我都係點講咧我喺間公司度啦咁你可以話我係數據科學家咁data scientist 咁我喺間公司度咧其實係做R&D 嘅做研究再加埋研發啦，叫研發啦咁成間公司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研發咧就交喺我身上佢點樣交喺我身上咧？真係頭都大埋。係咩咧？我好記得即係我唔記得邊一年係我記得我就係放年假即係年尾嗰個啦即係Christmas 同埋 New Year 咁應該放咗2個禮拜假。咁咧其實就哇好似咧一個氣球咁樣啦鬆到咧就冇晒氣咁樣即係放鬆晒咁嘅意思咁我唔記得嗰時係1月1號定1月2號啦應該唔會1月1號啦，1月2號或者1月3號咁樣翻到公司咁樣我老闆揾我開會佢同我開完會之後咧我個氣球原本係好鬆嘅，突然間逼白吹到脹一脹老闆同我講佢話個 CEO 想問你咁佢哋話大家一致公認Man 不如你不如我俾3個月你睇下你做唔做得掂啦如果唔係嘅咧就接埋個 project 咁你接埋個 project 就代表另外一樣嘢就係話我都可以俾人炒魷啦因為我哋都做咗一段時間啦好啦，即係大概俾大家一個即係咩嘅環境啦等大家知道咧當時發生緊啲咩事啦好啦，咁咧其實就咁喺做我哋叫2種啦一種 engineering 啦，一種叫 science 啦engineering 嘅咧就好講嗰個 process 你嗰個流程同埋 milestone 咁呢啲係工程嘅諗法但係如果你做 science 嘅話咧就唔係用里程碑milestone 嚟估計噶嘛喺 science 度係用breakthrough 突破嚟估計嘅咁咧就我做緊個 project 咧到最後係大概有6個突破先嘅要有6個突破咁先至做得成咁咧我好記得其中一個突破
其實嗰6個突破我已經寫咗日記，我記咗落嚟嘅，因為係突破嚟㗎嚇，即係突破嘅意思即係你冇得估㗎嘛，你唔知佢幾時會出現㗎嘛。即係人哋話嚇石頭爆出嚟啊，咁啊你點知個石頭幾時爆咧？係咪啊？咁你拎住個石頭可能10幾20年佢都唔爆㗎噃嚇。咁啊突破就好似係咁樣，好似有少少撞彩咁樣㗎嘛嚇，好似買六合彩咁樣。咁啊，我記得有個特別一個突破嚇。咁咧就係喺有一朝早喎嚇，咁啊我咁啊，即係大家啊，即係朝頭早起身啊，大家都會做嘅事啊。咁啊嗱，咁啊我唔講係咩事啦嚇，總之係好靜嘅地方啊。咁咧就喺度諗嘢啦嚇，咁啊再加上就我就約咗其中一個經理啊。應該係8點鐘開會啊，因為佢好早翻嗰時，我因為要避開啲 traffic，我亦都好早翻，咁我約咗佢8點鐘開會啊。咁啊，anyway，咁啊朝早喺度靜靜地諗下嘢先啦嚇，通常都有幾分鐘嘅嚇。咁啊，嗰個時間係最好同上帝傾偈嘅時候，因為即係你個人靜啊嘛嚇。咁啊，通常就你可以話係禱告啦嚇，禱告啦嚇。咁啊，突然間咧就有一個意念飛埋嚟啊！咁我嗰個意念嚟咗之後咧，就話咁啊，我就不知不覺咁樣，我講咗句説話，Are you kidding me 咁樣啊？咁啊嗱，OK，咁啊，即係因為好似啲亂諗嘢啊，突然間有啲意念走出嚟咁樣啊，咁啊，Are you kidding me 咁樣？咁之後我又繼續諗，即係不以為然啦，諗下。咁之後咧就開始刷牙洗面咯喎，好似頭先我哋做嗰個散工咁嘛，刷牙洗面。咁啊刷，突然間諗翻頭先嗰個諗法出嚟喎嚇，咦 work 嘅喎，work 嘅喎嚇。咁啊再刷，咦唔係喎，真係 work 嘅喎嚇。OK，咁幾好喎嚇咁樣。咁然之後咧，咁啊之後翻工啦，做好衫翻工啦。咁啊翻工。咁咪見到嗰個經理話咁啊個經理突然間問我阿咩嗰件事做成點啊咁樣，咁啊OK 啦嚇，有啲諗法啦嚇咁。咁佢突然間咧，因為其實佢同我好即係唔係每個禮拜開會嘅，即係好間唔中咁樣嘅嚇，間唔時咁啊。咁啊突然間問起一個其實其中一個好困難，即係嗰個咧係嗰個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嚇。而嗰個問題咧，除非你平時同我傾開，你唔會知道嗰個係最重要嘅問題。但係佢一問就問咗嗰個問題，哇！我心諗啱啱佢問嗰個問題咧，嗰個答案咧就係我今朝早突然間刷牙嗰陣時諗出嚟嗰條橋喎。咁然後我就攞出嚟同佢傾咯。咁大家就大家岌曬頭，就係咁樣啦，咁樣嚇。佢仲俾咗啲意見我添嚇。咁就咁件事就嗰個咧，我唔記得咗係第幾個，唔知嗰個係第4個定係第5、第6啊？咁即係唔係頭嗰個嚟嘅嚇，係應該中間位置嘅嚇。咁然後真係做落去啦嚇，真係落手落腳做真係 work 嘅喎。好啦，咁件事就完咗啦嚇。咁當然啦我仲提早交貨添，我仲有大把時間咗去打機。佢見到我喺度打機就話。咁啊，我知啦，件嘢一定做好咗啦。如果唔係咧，佢唔會見到我咁輕鬆喺度打機嘅嚇。咁好啦，究竟頭先嗰件事咧同上帝有咩關咧？Well，突然間你靈機一觸諗到，即係好多人都有咁嘅經驗㗎啦，係咪即係有啲難題咁喺度諗，突然間俾你諗到條橋。咁同上帝有咩關係咧？係咪嗱，成個見證咧，我就同大家講咗啦。如果你留心咧有一句説話咧，你就會知道嗰個係上帝嚟㗎。如果你知咧咁你又留住喺你個心裏邊咁而家我開估啦時間有限就係 Are you kidding me？ 點解 Are you kidding me？呢句説話咁重要，而我係因為呢個説話而知道咧，呢個意念咧唔係由我而嚟嘅，而係上帝而嚟嘅，唔係由我而嚟嘅。因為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如果你自己諗出嚟嘅咧，
你唔會去懷疑自己諗出嚟嘅嘢嘅。咁突然間有個意念飛過嗰陣時候，而你話 Are you kidding me？ 其實呢句説話咧，其實嗰個意念咧係由外邊入嚟嘅，即係一個 foreign idea， 即係一個唔係屬於你嘅意念，而係出邊飛入嚟嘅。咁你就知道嗰個係唔係自身創作出嚟，而係由外到內嘅一種提醒。嗱，嗰個係最明顯嘅。如果唔係，我唔會講呢句説話。Are you kidding me？ 因為我自己都唔相信嗰個 idea， 我點會去自己諗到佢出嚟咧？係唔會噶嘛。咁所以咧，嗰個 idea 係好明顯係由上帝嚟嘅。而且咧，我因為可能即係其實我初頭都唔察覺㗎。我係要去到我同嗰個 manager 開會嗰陣時候，喂，你點解無啦啦10幾20個問題，點解你係都唔揀，係揀嗰個嚟問我？而啱啱好我嗰招咧，我就諗到條橋喎咁樣。佢係冇揀，當佢問我嗰陣時候咧，我直頭係愕然嘅。愕然唔係因為佢揀嗰條問題，愕然就係、咦，點會咁巧嘅？我今朝就啱啱先諗到咗，你就問啦，咁即係唔使問阿貴啦。即係上帝嗰招咧，突然間提醒咗我有樣嘢。等到咧就嗰日我同嗰個 manager 開會嗰陣時候，等我明白原來上帝一路與我哋同在呢個咁重要嘅真理啊！咁就其實嗰一次係最明顯嘅。其他嗰啲咧都係因為咧通常咧即係譬如話我哋解決問題嗰陣時候咧，你係唔會為意嗰個 idea 係點樣浮現出嚟嘅。好多時都係我哋以為我哋自己聰明諗到條橋而且你留心下咧，好多嗰啲即係啲叫做科學家又好或者係創造家inventor 或者嗰啲 innovative 嗰啲 ideas 咧，好多人咧佢都會同你講嗰個係意外，突然間唔知點解佢諗出嚟嘅。但係大部分嘅人都唔記得係點樣喺你腦裏邊呈現出嚟嘅，係啦。咁其實當然啦即係我讀聖經讀咗咁耐我好清楚咧，其實嗰啲意念咧，其實係好似嗰個煲水咁樣噶好似煲水咁即係當你咧煲水嗰時候咧，你咪見到滾水嗰時到上去咪有個大泡一聲喺個水面度 pop 出嚟嘅，係咪但係你留心嗰個咁大個水泡咧，去到水面個水泡，其實佢係由個煲嘅底咧，係一個好細嘅水泡形成嘅，然後慢慢去上到水面咧，就越嚟變大越大，砰一聲佢就爆出嚟。咁其實即係基本上咧，嗰個到你為意到嗰個觀念、嗰個概念或者嗰個答案啦去到你個大腦表皮嗰陣時候，你先至會去留意到，咦係喎咁樣啦。咁但係咧，佢未去到嗰個位之前咧，其實佢之前已經有個小水泡噶啦其實你已經有噶啦，醞釀嘅，只不過佢未去到你能夠意識到嗰個層次嘅啫有人話係咩潛能或者咩啦，咁呢個佢哋嘅講法啦咁但係實質上咧即係如果你從聖經嘅角度咧，就係其實咧上帝同你講緊嘢只不過咧你係好深層嘅，你係知，但係你講唔出，要慢慢咧到你靜咗落嚟尤其是你個人要好靜就好似我哋平時話站樁嗰陣時候咧，你唔留心咧，你就唔知道原來啲血液喺你個身體流動，其實你係知嘅喎，你係知嘅喎，你點會唔知咧？啲血喺你個身裏邊流，但係你已經唔察覺啦咁但係咧到問題出現嗰陣時候，你就會發現，咦點解嗰度我痛嘅或者嗰度突然間有事咁其實我哋嘅人生都一樣啦，個禱告都係一樣嘅我哋要留心下察覺下，其實上帝係點同我哋溝通嘅咧咁樣嗰一次嘅經歷咧，就其實係將我10幾年嘅禱告經驗總結咗一個好重要嘅關鍵點，同以後呢件事都係唔知成10年前嘅有冇10年啦，唔記得啦。總之係好耐噶啦到而家咧都係影響緊我個禱告嘅經歷噶咁所以咧就我或者用呢個真實嘅例子啦就同大家分享就係你所有嘅禱告，我好肯定
100% 肯定就係咧，其實上帝已經係俾咗答案你噶啦，只不過咧佢係一個小水泡啊，一開始嗰陣時候你唔察覺嘅啫。但係當你真真正正相信上帝已經答咗你禱告，你就會發現慢慢去追求嗰陣時候咧，個小水泡就會越嚟越大啊。咁邊啲人禱告冇效果嘅咧？就係你唔信上帝已經答咗你，即係何況你唔好話上帝唔好答咗你咧，直頭你唔信有上帝，咁就更加唔使講添啦。嘅話咧，你就唔會去尋求咧，嗰個小水泡就冇機會浮咗上面，係啦。咁所以咧，即係係我嘅禱告經驗，基本上喺嗰件事之後啦嚇，咁開始原來上帝咁樣答我嘅喎，咁我就開始即係再小心啲求證嚇，即係我喺其他禱告上帝係點樣答我嘅咧？咁我就我寫好多筆記嘅嚇，即係今日發生咗啲咩事就寫低佢啊，咁盡量記得咧係嗰陣時嗰啲意念係點樣浮現出嚟嘅。咁慢慢有個總結嚇，咁所以其實呢下嘢咧就唔係咁簡單啦，即係太極呢啲係濕碎嘢啦嚇。你話講到禱告即係上帝點樣啟迪我哋人生呢個係一個整個人生嘅功夫啊。咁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呢個小故事嚇，等大家明白，原來咁樣嘅噃即係你唔好以為即係刷牙突然間諗到啲好橋你再諗清楚，究竟嗰條好橋係幾時喺你個腦海出現？你慢慢揾咧，你揾得翻。通常大家都唔記得嘅喎，因為解決咗個問題，算啦，走咗去冇人去諗翻究竟個 idea 係點樣走出嚟我呢個人係怪怪地，我中意諗下自己啲嘢係點樣諗出嚟。咁我就俾我揾到原來係咁樣。咁當然啦即係 Are you kidding me 嗰句説話咁由嗰陣時開始，但係其實。我而家已經可以再去到再之前，我未講呢句説話之前，我已經察覺嗰個 foreign idea 即係嗰個唔係由於我而嚟嘅概念點樣喺我嘅腦海中出現呢個就係即係我嘅學習啦咁不過咁其實咧聖經一早講咗嘅，係你冇留心嘅啫咁所以咧我好中意咧就將嗰啲。好多人睇過嘅嘢又睇唔明，但係咧我就將佢即係將佢拆解出嚟，等大家分享下。原來呢本嘢真係好有用嘅噃咁樣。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對禱告有啲信心係真係佢一定答咗你嘅我好肯定咁但係咧或者咁啦，遲啲差唔多呢個時候咁我都想開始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係相信禱告啦或者你。或者咁啦你未必咁方便喺個群組度將你嘅開心唔開心嘅嘢同人分享嘅話，你就可以直接 send 俾我直接 send 俾我，我就唔會將佢分享俾其他人嘅咁但係如果你 send 咗俾我之後咧，我就會即係為你哋禱告啦因為我唔知道你有發生嗰啲事，我就唔知點樣同你禱告咁就如果你想我為你禱告嘅話咧，你可以如果你唔介意話俾其他人聽冇所謂咁你喺個群組度講一講你個情況。如果你想嘅話咧，你可以直接 send 俾我。我知道呢一排大家都即係18個吊桶七上八落咁樣啦咁即係我亦都即係求問上帝點樣去理解而家喺我哋身邊發生緊嘅事點樣去開心唔開心都好啦咁所以即係希望幫到大家啦咁如果有需要嘅話，你想同我直接傾偈即係問下我喂，上帝點睇呢件事㗎？咁樣咁我你俾個機會我講多啲嘢咯。OK， 好咁如果你聽得明嘅話Are you kidding me 呢句説話咁嘅話咧，咁就你為你自己鼓掌咯咁你聽得明係一件恩典嚟㗎。OK， 好咁下次再見，好，拜拜。